各位主辦，大家好啊！我係炒嘢猛人風心轉兵嘅。咁啊，今日話題就係清明節啊。咁聽日咧就係清明節正日啦嚇。咁啊，好多孝子賢孫咧嚇，咁啊去祭祖啦，係咪啊？咁啊呢啲咧嚇，香港嘅俗例啊，應該係要跟隨啦，做孝子啦嚇。一年都係2次啫嚇，重陽同埋清明嚇。咁啊，今年清明就 OK 啊，好天啊嚇，咁又唔落雨啊，又好天。咁啊，希望大家走去祭下祖嚇，咁紀念下先人啦，咁講嚇。老實講一年2次咁咪即係祭下祖咯行下山咁咯，咁講嚇。咁記得咯買多啲嘢祭品咯咁樣嗰啲衣服金磚靚屋咁樣鮮花咁樣咧送俾先人啦，係咪一定要做啦呢啲嘢咁呢啲咧就係香港人嘅美德嚟噶嘛，咁講一年咧忙碌咗咁耐，係咪先咁做翻一件好嘅事啦，係咪對啲先人尊敬啦，咁講咁呢個世界呢排咧就唔係幾好啦，係咪所以嚟講咧最後祭下祖保佑自己嘅身體健康咁樣揾到食咁啦，係咪咁呢家咧阿當勞侵咧咁開關稅啦，係咪咁講見到又唔係話好特別，即係犀利影響咁我啲 market 咧都冇乜點啦好似琴日美股都升啦，係咪咁港股又唔係跌得好多食少少咁啦咁根本嚟講咧，一早已經講咗啦，係咪開關稅唔講所以嚟講咧都應該嚟講咧都影響不大嘅，係咪咁我認為今年咧都環境都尚好嘅投資方面嚟講咧都要即係審慎啲咯咁應該嚟講咧，我認為咧就即係買黃金比較好啲，今年係咪咁我心睇咧銀度我睇佢咧就一買即賺可以咁講買金所以嚟講咧投資金OK 嘅，唔錯嘅咁即係自己諗下咯，係咪？咁我認為買金啦咁我本人都買金咁股票嚟講咧就唔好投資咁多咯，係咪咁講即係好似港股咁樣啦，動盪都好大㗎，老實講係咪即係分分鐘咧，真係即係俾佢即係鎖住你㗎啦咁冇計㗎，係咁㗎啦投資梗係有贏有輸啦，係咁講咁清明節啦，大家走去拜下山啦咁我諗住咧有時間我都上去拜買嘢自己睇下買咩咯封建遊人啦最緊要咧又買咗花一定要買花同埋嗰啲香燭嗰啲冥鏹最好買埋衣包嗰啲啦，係咪衣包啱使啦啲先人，係咪夏天同埋冬天都買啲乜衣花俾佢咁買啲金條燒俾佢咯，係咪？一定要買啲金條啦，係咪？最緊要買啲溪錢嗰啲嘢即係我嚟開路咯，係咪咁講一定要買啲咁嘅嘢開下路上去拜。咁我本人咧我媽咧就葬喺邊度咧？寶福山啦，係咪咁好近嘅喺沙田寶福山好多人都知啦，係咪我都有2年都冇拜啦，今年我都會諗住一定要拜，今年係咪？我就好簡單嘅買啲嗰啲茶果叉燒飯嗰啲咁嘅嘢啦，係咪？鮮花咁咯，簡單啦，係咪趁好天走去行下山拜下山咁咯，跟住約埋啲屋企人或者兄弟姊妹咁走去飲完茶咪上去拜咯咁或者拜完就走去食晏晝飯咯咁都係好節目㗎，係咁講咁而家百無禁忌㗎嘛，咁講咁因為成年都冇好少話見到面㗎嘛，見到面咪一齊飲下茶咁吹下水咁樣
睇下近況點樣咯，係咪？咁啊一齊上去拜下山咯咁懷念下啲先人咯，係咪咁講啊咁好啦炒嘢猛人咧，同大家傾到呢度啦話題就係清明節拜山好啦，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好啦，弱肉強食好啦，拜拜。